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移英實況分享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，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咧關於自行申請永居系列嘅喎。咁今日咧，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翻咧喺網上面申請嘅時候咧，需要有啲咩嘅注意嘅事項嘅。上一集咧，同大家都分享咗咧，去邊一個網站咧就可以揾到呢個網上嘅申請表啦。要填寫一份正確嘅表格啦，即係唔好填錯表啦。咁亦都分享咗咧點樣去開一個戶口啦，一個屬於你自己嘅戶口啦。咁如果大家未睇上一集咧，咁就麻煩請你得閒嘅時間咧就睇翻上一集，咁你就會對呢個自行申請永居咧就會了解更加多啦。喺影片開始之前呢，我都戴翻個頭盔先。我並非專業嘅移民顧問或者係律師啦，我所提供嘅意見啦，我所分享嘅內容啦，純粹我個人嘅經驗、個人嘅意見，就俾大家參考嘅，並非一個專業嘅法律意見。因為每個人申請需要提交嘅文件都唔同啊，咁以翻你自己個人嘅需要提交嘅文件為最終嘅申請咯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嘅 channel 咧，請俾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我有新片推出咧，會盡快通知大家。大家記得睇到最尾喎，有好重要嘅資訊咧，我會分享俾大家聽㗎。因為咧，我都知道咧，而家好多朋友咧都準備緊申請永居啦。咁我希望用我少少嘅實戰經驗啦，分享翻俾大家知道點樣去申請永居咯。希望大家可以更容易掌握到申請永居嘅方法咯，同埋獲得永居嘅身份咯。因為當你開始填寫申請表嘅時間呢，大人同小朋友都會有啲唔同嘅，即係個內容上面有啲唔同啦。咁我建議大家呢，先填寫主申請人，之後再填寫其他嘅成年申請人，最後就填寫小朋友。因為當你填寫小朋友嘅時間呢，有一欄呢係需要填翻主申請人嗰個申請編號㗎。咁所以你要主申請人有咗呢個申請編號呢，先至可以幫小朋友填到申請表。到啦，咁兩個護照嘅資料咧都需要填寫翻喺個網上申請表度嘅，而填寫嘅內容咧都要跟翻你個護照上邊嘅內容去填寫咯。譬如呢個國籍啊、發出嘅地點啊、發出嘅國家，你都要跟翻護照上邊嗰個資料去填寫嘅。香港嘅身份證同埋英國嘅 BRP 都需要填寫翻喺網上邊申請表度嘅，內容都係跟翻你個證件上邊嘅資料去填寫嘅。請大家咧記得要 check 翻咧BNO Visa 批准你嗰個日期啦，同埋批准咗你之後，你第一次入境英國嘅日期，呢兩個日期咧都需要喺填寫申請表嗰陣時咧就填寫上去嘅。另外咧，你都需要填寫一個 reference number。呢個 reference number 咧就係5年前 Home Office 批准你呢個 BNO Visa 嘅信件或者 email。你要睇翻你封信入邊嗰個 reference number， 咁就將呢個 reference number 咧就填翻個申請表嗰度，咁就方便翻Home Office 咧容易揾翻你嗰個資料出嚟嘅。另外，關於呢個離境日期啊，呢一方面嘅要求都非常之嚴格，同埋都好重要嘅。計算嘅方法咧就係任何嘅365日，都唔可以超過180日係離開咗英國嘅。記得喎，係任何嘅365日，即係話任何嘅一年啦，都唔可以超過180日係離開咗英國嘅。如果大家去揾到咧去旅行嘅 e-ticket 啦、hotel 啦、或者係 boarding pass 咧，咁就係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因為你會有實質嘅證據咧，證明你真係離開咗英國係幾多日嘅。咁但係如果話真係揾唔到，或者我已經抌咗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就盡量揾到多啲嘅有用嘅文件去 support 你嘅申請咯。同埋當你個 BNO Visa 批出嘅日期之後，到你第一日入境英國嘅日期，
中間嗰段嘅時間咧，都係計呢個算係呢個離境日期㗎。即係譬如假設你有2個月係之後先嚟英國嘅，咁呢2個月嘅時間咧，60日咧都係計算埋喺個離境日期入邊㗎。我相信咧，好多朋友咧喺5年入邊咧都去過好多地方旅行，或者返過香港啊。咁離開英國嘅日子都好多嘅，或者係好散嘅。咁我建議大家咧都用個 Excel 表啦，或者手寫都得嘅。你自己記錄翻咧個日期係由幾時去到幾時啦，去咗咩國家啦，去咗幾多日啦，就方便你自己統計翻咧你自己咧離開咗英國嘅日子。當我哋第一次入境英國嘅時間呢，海關有幫我哋吸到入境個印啊，咁所以我哋就好容易識別到我哋係邊一日入境英國咯。咁而可能有啲朋友呢入境嘅時候呢，海關就冇幫佢吸印啊，咁所以佢哋就睇唔到佢入境嗰個日期咯。咁嗰啲朋友可以睇返自己嗰個機票啊，或者 boarding pass 啊，咁就會知道自己邊一日係第一日入境英國咯。當你填寫網上申請表嘅時間呢，資料嘅內容呢必須要係如實去填寫啦，唔可以有任何嘅隱瞞或者係有任何嘅錯漏咯。咁你自己填寫嘅時間呢，就要填寫返你自己所知道嘅事情，所知道嘅事實咯。特別係大家以前或者而家曾經有呢個刑事記錄啦，包括英國同埋全球其他地方嘅，都必須要如實去申報，如實去講返你個情況，講返個事情出嚟咯，就唔可以隱瞞個事實咯，唔可以欺騙嘅。同時咧，當你填寫咗嘅所有嘅資料啦，而未作出呢個最後嘅提交啦，即係未 submit 上去俾呢個 Home Office 之前咧，你所有填寫嘅資料咧都可以取消、更改或者係刪除、刪減嘅。當你提交咗永居申請之後咧，你有2個服務咧可以選擇嘅。第一個服務咧就係 Standard Service， 而第二個服務咧就係 Priority Service， 即係我哋嘅快證服務啦。咁快證咧係有限額嘅，咁但係唔知道個限額係幾多啦。而呢個 Standard Service 咧，即係一個標準嘅服務咧，係冇限額嘅。當你完成咗你個提交咧，就即時可以做呢個申請呢個Standard Service 嘅。之後咧就再跳去另外一個版面嘅。之後咧就再跳去另一個官方指定嘅機構嗰度咧，就係呢個簽證中心。咁而呢個簽證中心咧，就係俾我哋去呢個打指模同埋呢個影相嘅。而喺英國咧都有好多嘅簽證中心咧，係提供俾申請人咧去做呢個影相同打指模嘅。你可以依據翻你自己嘅居住嘅地方啦，揾翻你自己就近嘅簽證中心咧，進行呢個影相同埋打指模嘅。我個人覺得咧，其實去簽證中心都好方便，亦都好快嘅，只需要用15分鐘咧就可以完成晒整個嘅申請手續咯。可以幫我影咗相同打晒指模啦，咁成個永居嘅申請咧咁就完成咗啦。咁我就靜心咁等待呢個永居嘅批核結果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做法咧就會比較係安心啲同埋放心啲嘅。而我自己咧就去咗曼城嘅簽證中心咧，係進行呢個影相同打指模嘅。咁我就選擇咗星期六嘅時間啦，就係過咗去簽證中心啦。咁我用咗大概15分鐘咧，可以完成晒整個嘅手續啦。咁我自己就好滿意曼城簽證中心嗰個職員嗰個服務態度啦，佢哋嘅服務質素啦，同埋個效率嘅。而 cover letter 嘅大致內容咧係包括你個名啦，咁你幾時嚟英國啦，你呢5年喺英國嘅生活嘅情況啦，即係例如你做過啲咩工啊，或者你喺邊度返學啊，或者你幾時係畢咗業啊，而家讀緊啲咩科目啊，咁同埋你將會提交啲乜嘢嘅文件啊，咁你可以做個列表俾Home Office 睇返嘅。咁呢啲封咧就係你屬於你自己嘅 cover letter 嚟嘅。
而你幫小朋友準備 cover letter 呢，咁可以喺信入邊呢就講明話你同小朋友嘅關係啦，佢係你嘅 dependent 啦，咁佢喺邊度讀書啊，或者由 year 幾讀到 year 幾啊，咁而家係讀緊乜嘢嘅學校啊，咁可以詳細去講返呢個小朋友嗰個情況咯。至於呢個授權信呢，就唔係每一個人都需要嘅。如果你可能幫屋企嘅老人家申請呢個永居啦，咁佢就需要簽返封授權信俾你啦，授權你代表佢去提交呢個永居嘅申請，同埋提交返相關嘅文件。我會喺下一集呢再繼續分享呢自行申請永居嘅方法嘅喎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呢，請俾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我有新片推出呢，我會盡快通知大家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個影片啊，拜拜。